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Version Amy。今次咧我就去咗台南、墾丁同高雄，一共咧就係5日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搭咗呢個中華航空啦。一到埗咧就包咗一架車去咗恆春鎮。咁我哋就好多人啦，就住咗一間 Airbnb。嚟到呢個恆春西門係一個歷史建築，咁咧就相傳喺清朝嘅時候就已經有噶啦。睇下個藍天，超級藍啊！天氣好好。咁嗰一晚咧，我就揾咗恆春鎮入邊其中一間台灣地道小菜。咁咧嗰度嘅職員咧係會好親切咁樣，每一道兩手小菜咧都會介紹俾我哋知，啲服務一流。咁間餐廳內部啲牆上邊咧都畫咗啲老虎公仔，幾得意。咁我哋嗌咗好多碟餸啦，有啲海鮮，例如魷魚，有啲炒蝦、肉碎等等。第二日咧就嚟咗後壁湖，咁都係好出名嘅，喺墾丁嗰度浮潛啦。咁都見到有其他人喺度潛水嘅，咁但係當時咧我就冇呢個潛水牌啦，咁就所以就去咗浮潛。咁咧嗰個靚哥仔咧就會帶我哋去呢個後壁湖浮潛啦。咁佢一路帶我哋出去浮潛咧，就一邊就會介紹嗰度嘅海洋生物啦。例如呢一啲珊瑚咧就叫做玫瑰珊瑚，因為咧佢個樣都真係有啲似玫瑰嗰啲花瓣，咁同埋嗰啲水係超級清，有啲冰涼咁樣。有樣搞笑嘢啦，就係我翻香港啦之後整呢條片嘅途中咧，就喺度揾翻呢個地方喺邊度啦。咁咧就發現喺 Google Map 上邊呢個潛點隔離咧有個核電廠嘅廢水排放口。咁都幾搞笑，唔怪得知嗰度啲魚咧係咁多種類啦，同埋咁顏色鮮豔啦。講笑啫，應該其實係冇事嘅，即係安全嘅都。之後同埋我哋見到一隻八爪魚咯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就係藍色呢一隻八爪魚啦。我係人生第一次見到一隻活生生嘅八爪魚喺個海入邊，感覺都好新奇，超級興奮咯嗰一刻。同埋我哋見到海龜咯，啲海龜係超級大隻噶，不過要小心啲，你唔好掂到佢咯，你掂到佢係要罰錢。咁呢度就係嗰啲潛水嘅朋友啦，我哋都有 say hi。如果再去嘅話，都應該會想試下出去潛水，去啲遠啲嘅地方，好似就會見到一啲軟體珊瑚咯。我哋而家潛水呢度咧，全部都係硬嘅。又見到隻海龜啦，可以同佢一齊游水，真係好開心。一開始都冇諗過會可以見到海龜，因為喺香港係見唔到海龜噶嘛，咁我以為係啲好稀有嘅品種生物咁樣。點知去到台灣就好似好容易見到，即係好 common 咁樣，幾搞笑。咁我哋都遠距離同佢 say 個 hi。但係呢個浮潛咧，淨係需要80蚊一個人咋，所以係超級抵。一定要去參加。咁之後浮潛完咧就嚟咗海生館，原來嗰度係好大個咯，我哋晏咗去，所以就行唔晒。如果大家要去嘅話，一定要朝頭早去，可以行一日，有好多唔同嘅館，係全亞洲第4大嘅水族館。佢入邊咧有好多呢一類嘅通道啊，咁就好似可以喺海底入邊行過咁。咁抬頭望咧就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魚啦，有鯊魚、魔鬼魚等等都有。咁
咁除此之外咧，呢個海參館入邊仲有2條好出名嘅白鯨喎。咁咧其中一條咧仲性格好活潑嘅，好中意同小朋友玩。咁咧如果係小朋友行過去咧，佢就會嚇下佢咁樣，好搞笑。咁佢有唔同嘅館啦，咁有啲係台灣嘅海洋生物嘅館啦，有啲係介紹全世界嘅館啦。亦都咧有個館就係講沉船之後啲海洋生物點樣寄居喺入邊，仲有咧佢會介紹唔同種類嘅珊瑚啦，都好靚啊！同埋咧呢個水族館好得意嘅喎，有個計劃啦，你係可以申請喺嗰度瞓一晚，咁就好似可以喺個海底度同啲魚一齊瞓咁樣。仲俾我見到隻海膽黐住個玻璃，原來海膽個肚係咁樣嘅咯，好搞笑。咁佢除咗室內咧，仲有室外嘅地方嘅喎。都好靚咯，去室外，咁就喺個海邊，其實會見到海岸線，之後好似個樹林咁，俾啲樹林包住，有條橋。好彩天氣又係好好。咁呢個館入邊咧就有啲划艇機俾你模擬喺個海度划艇咁樣。我哋玩咗一陣就已經身水身汗，搞唔掂。咁嗰一晚咧，我哋就去咗墾丁夜市。咁呢一度一開始咧係就已經見到一間臭豆腐嘅檔攤，係好香，應該話好臭先啱。咁但係就吸引咗我去買，係好好食。之後嗰個阿姐咧係勁親切咯，就係咁問我哋中意食啲乜嘢，多啲就筆多啲俾我哋。行下就見到呢間賣香蕉 pancake 嘅，好好食，又食咗。又有啲熱狗啦，同埋見到有一檔咧係食燒魷魚嘅，嗰個魷魚鬚咧係好似我隻手咁長，好誇張，巨型啊！會唔會係有啲基因突變造成佢咁樣？喺香港見到啲好似手指咁細條嘅啫嘛。不過咧，佢燒完出嚟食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好韌，都幾彈牙，幾好食。同埋一定要介紹呢一樣嘢俾大家，超好食。佢用一隻鵪鶉蛋啦，咁之後就擺隻蠔入去，好似日式嗰啲章魚小丸子咁樣整到一個波咁樣。咁第二朝啦就瞓晏啲，咁一出發咧就已經食晏啦。咁大概11點啦，咁就嚟到邱家山魚片度食魚生刺身，好出名。佢係勁抵食，大概係40蚊，咁就有一盤三文魚、吞拿魚、油甘魚等等咁樣。即係出邊咧就好似香港啲茶樓咁，有啲水族箱就擺唔同嘅海鮮，有啲龍蝦啊、蟹啊、蠔啊等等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包車返高雄啦，由墾丁。包車大哥咧就會帶我哋去唔同嘅景點啦，沿途。去到呢個台南嘅鵝鑾鼻公園入邊咧，有個鵝鑾鼻燈塔，咁就應該都好出名。大家如果去台南都一定會去噶啦。咁一開始咧就會經過呢個鋪好咗好靚嘅路啦，大概行5到10分鐘，咁就到燈塔啦。咁我哋嗰度就有勁大個草原啦，因為喺嗰度係咁打卡。都好開心。睇翻維基百科啦，咁就話呢個燈塔咧係當年光緒年間喺外交壓力之下逼佢要起嘅。呢個啦就係鵝鑾鼻燈塔啦。另外維基百科仲話喎，因為當時係外交壓力逼住起啊嘛，所以當時咧官方都派咗啲兵力去守護呢個燈塔喎，令到咧呢個燈塔係世界上獨一無二嘅武裝嘅燈塔。咁就行入去啦，我哋燈塔嘅附近咧有其他唔同嘅景點嘅喎，就係例如呢一個海岸線觀景台。喺呢度咧就撞到個好識貨嘅阿叔啦，佢係咁讚我哋好靚女。等我播翻條錄音出嚟。哇！突然間嚟到咁多靚女嘅。最後原來佢係想我哋幫佢影翻張相。咁除咗頭先個燈塔同海岸線觀景台之外咧，仲有其他景點喎，例如呢個就係啲海蝕洞，我都唔知係咪，我當係啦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景點個名好得意嘅喎，就叫冤家路。我估呢一條就係冤家路啦，因為咧佢哋冇好明確嘅水牌指住呢度係邊度咁樣，咁我估佢係。
咁之後咧就再去到另一個公園，龍盤公園。呢度係勁靚，好彩日日都好天咯。如果落雨就應該會好跣，就未必行落去。咁我哋就又行咗落去啦，咁都小心啲。如果你哋去嘅話，啲石都好大級。咁我就再行咗去側邊有啲受到風蝕嘅石，同埋咧台灣啲景點好好，就係唔會好似香港咁逼咯，即係又大啦，咁又冇乜人咁樣，可以慢慢行，慢慢影下相，唔會好似有人排隊要逼你快啲離開咁樣。同埋咧去台灣之前咧就買咗個 Insta360，諗住玩下拍下片啦。咁咧今次呢條片咧就係第一次試用 Insta360嗰啲片整嘅。咁但係我發現係有啲難用咯，一開始用咗好多時間去做 editing， 但係咧都唔係咁好啲效果，要再多啲時間去揣摩下。去完呢個公園之後呢，咁包車司機咧就帶翻我哋去恒春鎮入邊坐低食咗一個洋葱雪糕。呢個就係洋葱雪糕。我一開始咧以為佢係洋葱味嘅雪糕咯，原來唔係，佢係用洋葱肉嚟整嘅雪糕。咁就聲稱咧係可以冇咁肥啦，健康啲，同埋咧食到佢一粒粒嘅果肉咯，係脆脆地嘅。咁咧就完全冇洋葱嘅怪味，係幾好食。有唔同味啦，有雲呢拿、藍莓、菠蘿、芒果都有。咁咧下一個站就嚟到呢個飯店，咁就係專食豬腳嘅，叫做海虹飯店。咁個包車司機話係當年有個台灣嘅總統都好中意食。咁我哋都嗌咗一個。我哋發現嗰個汁係精髓咯，咁個豬腳啲肉咧都好腍，都幾好食嘅，其實煮得。咁終於都翻到嚟高雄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夜晚會住嘅酒店啦，咁隔離就係六合夜市啦，咁行過去大概10分鐘左右，好近好方便。夜晚嘅晚飯咧都喺嗰度搞掂啦。咁其實包車司機同我哋講咧，呢個六合夜市係冇，佢話冇當地人去咯，咁就係淨係做遊客生意咁樣，即係貴啲又冇咁好食咁樣。咁我哋但係好出名噶嘛，高雄入邊呢個六合夜市。於是咧，我哋都去咗呢個六合夜市。咁咧，我哋發現其實啲嘢食又唔算好貴啦。我哋覺得，因為可能相比起香港嗰啲嘢食咧，佢都其實都平好多。咁又唔係好多人啦，嗰度都唔逼嘅，即係想坐低揾位食咧都好容易就有位。咁另外好多嘢都唔使排隊啦。就係線麵，另外呢個又係鳥蛋蝦球，又見到佢，我哋又叫咗，好好食。佢有啲紫菜粉喺面，同埋有隻蝦。仲有一個就係豬心冬粉，佢有啲薑絲喺個湯底入邊，係超好食。就算好飽咧，你都會食得落嘅。佢有啲薑味咧，令到好開胃咯。咁仲有呢個好出名嘅蠔餅啦，咁人人都會食嘅。但係我咧就自己個人嚟講就普通，都係中意香港嗰啲大排檔炸到好脆嘅蠔餅。台灣嗰啲蠔餅咧就會有啲煙煙韌韌嘅感覺。第二朝咧一早就出發去咗哈媽星鐵路站啦，同埋博二藝術區。咁咧嗰度係有好多已經舊咗嘅貨倉啦，咁佢就改建咗、活化咗，變成好多 cafe 啊，有啲賣啲藝術品啊等等啦。咁咧我哋就入咗呢間 cafe 就食啦，食咗個早餐。咁咧出邊有好大笪草地啦，又有條河啦，風景都好靚，好適合打卡。夜晚咧就去咗瑞豐夜市嗰度食飯。呢個咧就係包車司機咧極力推薦，話超抵食、超好食，多好多款式啦，同埋當地人都會去嘅地方咯。咁果然我哋去到咧係嗰個地方係好大啦，
同埋好逼啦，有好多檔唔同嘅小販喺度賣嘢食啦。呢一檔咧臭豆腐係超級好食，超臭。我哋咧坐低咗食啦，就坐咗一陣左右，就已經成身都係臭豆腐味。之後翻到去咧放入喼啦，嗰件衫令到全個喼都係臭豆腐味，但係唔後悔啊，好正！呢一個皮蛋臭豆腐又係一絕。佢有好多種唔同嘅煮法噶咯，原來臭豆腐喺香港就以為係淨係得炸啦，原來咧佢係有炸完再用湯煮咁樣，配埋一啲葉菜喺隔離食，好好食。行咗全日啊，隻腳都好攰啊！咁如果想去腳底按摩嘅話咧，隔離都有啲鋪頭嘅。咁我今次呢個 trip 咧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